駿東村收樓啦，攞到2到3日，單位想間2房，參考呢個同款案例。首先我哋睇一睇入門口位置先啦。入門口呢個位置我哋就用鞋櫃嚟間咗一間房咯。咁睇一睇呢間房先，呢間房入去嘅話，我哋就係做咗一個3尺嘅地台床，床側邊啦，我哋都係做咗一排嘅吊衣櫃，邊就係做咗一個床頭櫃。好，睇完呢間房，我哋嚟睇一睇個廳先啦。呢個廳呢個位置我哋就係用咗一個貴間房嘅。呢個位置我哋就係做一個電視嘅地櫃㗎。好，睇一睇呢間房，睇一睇間房入邊先。房入邊嘅話就係做咗一個3尺嘅油壓床。好，睇翻呢啲位，呢個位置就係做咗一個倒頂嘅衣櫃啦。靠窗呢個位我哋都係做咗一個書台嘅。咁睇埋兩間房，睇一睇個廚房先。廚房呢個位我哋都係做咗一個L 型嘅櫥櫃嘅。睇翻個廁所門口先。睇翻廁所門口啦，呢個位置我哋就做咗個儲物櫃嘅。好，睇一睇個洗手間入邊先。呢個位置我哋都係做咗個浴室櫃嘅。睇翻呢個位，呢個位置我哋都係做咗個乾沙分離嘅浴屏。好，呢個單位我哋都係做咗裝修連家私一條龍嘅，成個工程用咗差唔多3個月嘅時間。有中意呢啲風格嘅就可以快啲揾我哋啦。